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！大家知唔知喺香港咧，其實都有個 Outlet 嘅咧，仲要係非常之近呢一個機場噶，就喺東涌嗰度嘅。帶大家一齊睇下。喺呢度行街真係差唔多間間都有折扣。呢度嘅品牌真係好多㗎。店鋪唔只有時尚服飾，連女仔最鍾意嘅美妝護膚品免稅店都有啊。咁大個商場當然唔少得食肆俾大家行到咁上下嘅時候醫下肚。大家上嚟嘅話，記住係港鐵東涌站嘅 C 出口啊。我哋下次分享再見啦，拜拜。